咩話？天下江湖望無止境，咁都竟然俾佢揾到呢個咁稀有嘅5星級無家可歸嘅退伍軍人？咩話？你明知喺比賽召喚退伍軍人係犯規嘅喎，你咁都照用？比賽？你入得嚟我嘅地盤就要跟我嘅規矩玩。好，我就玩俾你睇。去啦，陸安彤！死啦！陸安彤嘅快樂指數就嚟見底啦！我再唔俾佢拍嘢嘅話，佢就瓜柴噶啦！你果然真係天真啊！用1星級嘅道友嚟挑戰我，你唔好詆毀我嘅陸安彤啊！佢仲未輸俾你噶！未輸？你每次出絕招都要俾錢佢喎，你覺得自己夠錢咩？你每2個季度先出1次咯。係啊，我已經觀察咗你好耐啦。你覺得你嘅對手全部都係無啦啦出現嘅咩？係我派噶，每一次你打敗我嘅手下，每一次你成功，每一次你慶祝，每一次你使錢，你都無意中咁幫緊我嘅策略。你覺得你喺呢個弱肉強食嘅世界裏面夠能力夠錢對付我咩？你冇啊 ！My brain always wins. Brain beats brawn. 冇啦，乜都冇啦。老豆阿仔，我對你唔住，冇能力成為江湖第一嘅有錢佬啦。僱傭兵，同我炸死佢！阿仔，你記唔記得我之前教過你，當你冇晒錢嘅時候，只要你炒晒啲低層，咁你自己咪可以納晒啲錢走咯。老豆，你講得啱，要打敗呢班賤人，就只可以比佢哋更加賤。快啊！佢竟然用到金庸武林最強秘笈第1章第4節第6行嘅護身秘笈炒人立錢。陸安紅必殺技。點解完美嘅策略都冇用嘅？你啱啱都講過，呢個世界係弱肉強食噶嘛。我依家只要有錢，我就可以打敗你；我只要夠錢，我就可以實現江湖第一富豪嘅夢想。我只要喺市場賣最好嘅毒品，咁你就永遠都追唔上我。Brain beats brawn。